早晨啊，大家，其實今日係星期一啦。咁我其實琴日都已經炸咗薯條噶啦，不過呢，我今日想再整多一次薯條啦。嗰啲薯條我真係整得好好食啦，係琴日係我第一次整嘅。咁呢，我而家準備咗薯條啦，呢個喜馬拉雅鹽啦，我喺香港買嘅，同埋呢個 black pepper 都係喺香港買嘅。咁我而家等緊個鑊咧熱啦，因為我之前都講過個鑊咧係用 metal 做啦，所以咧會比較難啲熱咯。咁我要薯條炸咧係要個鑊咧個 pan 咧，我唔敢擺到咁近，個 pan 係需要熱先會炸得好食嘅，咁所以要等多等。咁其實佢都熱緊㗎啦，咁我試下放一條薯條落去睇下咩狀態。咁 OK 啦，咁我就可以揼多啲咯。佢都係碎濕濕咁樣咯，咁我盡量輕力啲，輕手啲。因為咧，琴日我整咗之後咧，佢個 friend 咧，Prince 個 friend 好中意食，咁 Prince 都好中意食，咁我今日決定要再整多啲。咁我個咪咧就擺喺呢度啦，唔知收唔收到？咁我就揚一揚佢先，用呢一個。盡量咧將佢咧要揾唔到添，盡量咧要將佢啲 area 攤得平啲啦，咁佢炸得均勻啲。咁其實我炸我知道係需要用好多油嘅，但係我唔中意用太多油，即係我煮嘢食唔中意用太多油，用好少油嗰啲油。因為薯條本身已經好肥啦，所以唔需要用太多油。咁我個火其實已經開到最大㗎啦，但係佢都好似好弱咁樣，俾啲時間佢先，需要啲時間嘅呢個鑊。咁得閒就揈一揈佢啦，都唔係太識點樣 handle 呢個 camera，因為佢要咁樣打平佢先睇到我。或者我試下打直，咦？咁樣會唔會好啲咧？係啦，可以打橫好啲，闊身啲。係啦，咁咧，好啦，咁我要定翻個鏡頭過嚟啦。咁我要開始咧，擺鹽啦。同埋我嘅 pepper 嘅，咦，開錯咗添，咁樣開入個窿，咁咧好似都唔係整得好，咁我就撥開少少，再擺多少少薯條，隨手一執。咁我決定咧落多少少油咯。炸薯條其實咧唔係太使點樣喐佢，係啦，咁等佢喺度輕咁燜一陣。
薯條佢本身好軟啦，咁如果你係咁鏟佢，會好易散嘅。要等佢炸成型之後，你先好喐佢咯。所以要俾啲時間。好，咁新嗰啲我都要落翻少少 black pepper。我有準備個鑊鏟添嘅，係啦。只要個鑊咧夠熱咧，佢就會好快成型。都係再落多少少咯。可能今次係我離開加拿大之前最後一次整薯條，我想自己整多少少咯。差唔多啦，留翻啲俾 Prince 自己整。咁我咧就落啲鹽啦。我唔知個咪收唔收到。落啲鹽，我好中意呢啲轉轉鹽嘅。唔使落嗰啲羹嗰啲，同埋呢個 black pepper。薯條盡量整乾身啦，咁就會好食啲。如果唔係你咬落去腍，你都冇 feel。咁我再俾個 close up 大家睇下先。仲未成年嘅有啲，但係有啲已經成咗型㗎啦。個 camera 攞唔到佢係咩嚟嘅，所以睇翻先。咁我今日而家係完全咧，唔知發咗咩神經，突然間朝頭早起身就要即刻煮嘢食。係啦，咁其實我係乜都未做㗎，面都未洗嘅，就想煮嘢食，食咗少少 cornflakes。啲人講得啱咧，就係煮得多嘢就唔驚油彈。我而家都好少驚油彈。琴日俾啲油彈咗少少，我都係冇嗌咗一聲嘅都係。同埋薯條咧唔使炸到咁脆，太脆咧又唔好食，咬落去好似要有少少肉，又有少少脆，又唔可以脆晒咁樣，就好似脆晒咧就好似你食咗啲薯條，跟住擺個嘢擺雪櫃，然之後你擺微波爐叮翻咁樣，好難食。兜一兜佢咧，跟住就唔使喐佢噶啦。Andy 嘅呢個廚房得個窗，但係我冇抽起先。炒薯條我而家喺度，你個咪帶翻過嚟先，就一喺度炒薯條咯，盡量整到佢係爽身嘅。
咁我需要有兩個夾咯，因為我有時會中意咁樣搞下佢啦，揚開佢啦，鬆散啲咁樣咯。正常係要試下味嘅，但係我大概知道係咩味，咁可以薄多少少鹽。所以你話薯條係幾肥，又油又鹽又黑椒，係咪？好肥啊薯條，成日食埋啲肥嘢。好熱啊！成身汗，焗咗桑拿咁樣而家，搞佢先。今日有經驗啦，煮得快啲。琴日個鑊未熱咧，我就抌啲薯條落去，咁所以咧就整得好慢。個鑊一熱咧，一整咧就好快嘅。咁我俾大家睇下咧，佢已經變咗啲金黃色嘅，睇唔睇到？已經係金黃色嘅薯條啦。我唔係好識得點樣 focus 個 camera。嗱，見唔見到 camera 係咁喐，唔知點解。好啦。跟住我又再揚佢，閂細少少火先。其實熟噶啦，不過想佢再乾身啲，唔好咁水狀。黑椒嗰啲唔夠咧，陣間上碟再補都得嘅。咁我就拎起佢啦，大家睇下，好爽身嘅。咁我就唔敢玩烤嗰啲啦，即係喺度拼下佢，喐下佢，爽嘅，唔好黐緊嘅，個鑊都好緊要。好啦，差唔多噶啦。再等多一陣就得噶啦。我都好開心啦，因為琴日咧第一次煮薯條啦，但係有人欣賞我，覺得好開心，因為我揩到嘅手，因為好難得我第一次整嘅嘢食會俾人欣賞啦。咁我自己都冇乜點研究啊，冇咁多時間啦，唔得閒啦，唔得閒係懶咯，其實簡單啲。咁但係係啦，咁如果當然我中意煮嘢食咧，呢度我係幾中意煮嘢食嘅加辣。翻屋企咧我就唔中意煮嘢食嘅，煎隻蛋都懶，煮隻熟即係烚蛋我都好懶嘅。好啦，咁差唔多要上碟。咁我一樣咧係有張吸油紙加個碟喺度，因為我唔中意咁多油，差唔多啦。其實可以熄爐啦已經。呢樣啦，唔屈咗佢啦，驚啲電器。上碟就成個倒一隻碟度就得㗎啦。跌咗落地添，跌咗落星盤度添。俾大家睇下個製成品，係咪好金黃色咧？好，咁我要擰過嚟。噔噔，爭在個茄汁，屋企得買。